Hello，大家好。喂，大家好啊！好，我隔籬呢個咧，鏡頭喺度，鏡頭喺呢度，鏡頭呢度望住。望到。啊，今日咧，我有個特別嘉賓，咁咧呢個我哋係 hyper 得滯 hyper 得滯。算。咁呢個特別嘉賓咧叫做 Max。喂，不如自我介紹啦。係啊，我就係 Max 啦。咁之前喺茶會講過個彈 bass 嘅 Max 嘅。好啦 ，bass。咁啊，呢個 bass 咧就係阿 Max 佢自己起嘅，係咪？我唔知啊，不如等你開始介紹啦。係我自己起啦，擺到明，你又有幫我手咩？嗱，呢埲牆都我自己起，全部都我自己起。我可以慢慢再介紹。因為我呢個應該堪稱係呢個 server 最安全嘅 base 嚟嘅。係啦，咁啊，啱啱我發覺真係呢個城門真係不得之了啦。幾好玩，我哋遲啲咧可能會約我哋整啲 feature 啦，呢個 server 嘅 mini game 啦，我哋係整個 block 係咁 spawn 啲怪咁樣。都幾好玩㗎。喂，不如介紹下你個 base 呢個係咩嚟㗎啦？呢個其實咧就好簡單嘅一個守城嘅弓箭牆啊，點講咧？類似啦，弓箭牆啦。咁咧只要好簡單，一拉個掣，拉個掣，佢就會射箭㗎啦。你有聽？誒個掣喺度，係啦。阿鬼佬啊，成日開錯道門嗱，呢個本身係。呢個掣係攞嚟開戰嘅，佢攞嚟當係開城門，跟住又係咁喺度射箭嘥手喺度。OK， 咁啊，講解下。你又唔想睇下點射箭啊？射俾你睇。你企前面啊，嗱，你企正喺前面得啦。OK， 唔係企正喺箭窿前面啊嘛。箭窿前面，因為要忍咗好耐啦。我好似係。你 survival， 冇箭添。咁你好彩。我係 survival 嘅，其實而家係。你好彩。我未轉 admin 嘅。其實呢個 circuit 好簡單嘅，基本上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嗰啲叫咩咧 clock cycle 嘅 circuit 啦。咁你一 touch 着咗佢，嗱 touch 着咗佢就自動喺度不斷喺度 touch 着佢，然之後就喺度不斷喺度射箭咧，就係咁簡單嘅啫。OK，clock cycle。咁啊。然之後 clock cycle 即係咁整到即係嗰啲喺度唔着，因為嗰啲箭係要着，即係你 touch 着嗰下先射噶嘛。咁如果你要貼住 touch 着唔着咁樣先射晒咯。咁樣先射到，係啦。係啦。咁啊可以。如果其實可以，我哋可以喺紅石教學嗰度教大家嘅。咁啊，如果有興趣嘅話，想知道成個嘢點起啊，或者其他嗰啲陷阱咧，都可以留言咧。咁睇下我哋，即係我哋睇下反應會唔會活躍啦。活躍我哋可能會出翻一集就專講陷阱㗎啦。同埋我呢道門其實都係一個呢個城門，都係一個好大嘅需求。呢個城門就複雜啲啦。咁我開俾你睇下。佢上面嘅 piston 就掹咗兩下先掹咗落嚟，跟住之後。呢個就加咗個 two-way switch 啦，即係兩邊都開到啦，咁呢啲又開晒。閂唔到嘅，閂咗，開咗，閂咗，開咗 ，OK。跟住然之後，為咗安全起見，咁我好中意騎馬嘅其實。你隻馬喺邊啊？馬喺馬房啦，跟住帶去馬房睇下。啲雪人咧，頭先就打仗死鬼晒啦。本身咧有啲每個塔咧，呢邊呢啲全部有雪人喺度。咁然之後因為我好中意騎馬周圍走啦，咁然之後就咁樣就驚有啲怪跟住我啦，咁樣就放啲雪人喺度守下城咁樣，咁我翻嚟嗰時安全啲啊嘛。除咗件甲先。好啦，喂，帶我哋睇下你個，呢個係你個南瓜頭盔係咪你㗎？因為我本身呢個 skin 係冇頭，咁戴翻個南瓜頭盔遮一遮。幾時轉㗎呢個 skin？今次拍片特登轉 skin，梗係啦。平時我就係 Steve 嗰個樣，好似出場咁撐下場啊嘛。Super Meat Boy 嚟嘅，你有冇玩 Super Meat Boy 大家？幾好玩我覺得，你第一上網 search 下 Super Meat Boy 呢啲小遊戲幾好玩，消磨時間一流。好啦，我哋入翻去，跟住就閂翻條門先。OK， 跟住
使唔使去睇下個 circuit？上去睇下 circuit 啦。上去睇個 circuit 啦。係啊，棘住咗，棘住咗，係得。我都棘住咗。你跳嘅，係啊。跟住呢度就係個 circuit room 啦，就係咁啦。跟住你要 set 啲 delay，因為佢嗰啲嗰啲叫咩？嗰啲 delay 要 set 得啱啱好，如果唔係咧，如果唔係佢嗰個 piston 落嚟個時間唔啱咧，就收唔到道門。呢個咩嚟㗎？我而家企緊呢個。呢個咪就係撻着嗰個門嗰嚿嘢，因為佢要咁多嚿嗰啲叫咩啊？死我唔記得叫 dial 定係乜鬼。總之佢係要校到 delay 啱啱好啦，如果唔係就道門開唔開回就易，但係收翻道門嗰個閘落嚟就麻煩啲。我見到。咁呢家道門咧就係閂緊嘅，嗱我而家開一次。咁然之後其實佢下面嗰一層嗰個 circuit 就會喐多一次，咁然之後就會令到佢收，即係令個 piston 喐多一下，咁然之後就會收咗個成門。嗱，而家開翻個成門，咁一次就着晒，咁就 OK 啦。而家開啦，閂，係啊，就係下面嗰層要着咗兩次先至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如果唔係就收唔晒到成門。呢一紮就係我啲護城狗啦，紅色嘅咧就留喺度，我分晒顏色嘅其實，藍色嗰啲係陪我出街嘅，咁啊有啲邊啲死咗啦，就紅色嗰啲留喺度繁殖噶啦，啲豬乸嚟嘅，跟住就一紮，其實呢啲狗屋嚟嘅，呢一兩層呢度咧，呢6間係狗屋嚟嘅，呢啲高級狗嚟嘅，呢啲全部白色狗仔，狗屋嚟嘅呢啲係。狗屋嚟嘅，開入面有隻狗噶嗱，啤住嚟，啤住嚟，生翻啦，冇阻住啦，都唔理你添呢隻。我哋咁要消耗幾多牛肉去餵啲狗嘅？我有好多牛啊，一入去你就知啦。骨頭喪屍肉。係喪屍肉咯，你知嗰啲箭射殺幾多？呢啲炸貓又係豬乸嚟嘅。你等我陣，我想用 admin 嘅功能轉，因為咧成日個太陽，因為呢度有座山，個 shader pack 成日都而家閃下閃下，因為好似日落咁樣。呢個咧，呢個係咩嚟㗎？貓？唔係，我下面呢個窿。係呢個窿下面係咩？呢個窿就係。點解呢度咁多貓嘅？安全起見嘅，啲貓咧成日都會俾我帶去唔同嘅地方，帶出街又好啦，有時無啦又會成啲，即係無啦俾人打死咁樣，咁冇計啦，擺多啲喺度咯，繁殖多啲咯，我有釣魚場咯，一日帶你去睇下釣魚。阿 Max G 其實有個釣魚場嘅。真係呢個設計非常之咁豐富，大家過嚟，即係預咗啲 friend 過嚟玩下聚下，嗱呢度就有馬房啦。都算幾骨子㗎，開去。呢個馬房嚟嘅，呢個係 Max G 嘅馬房。呢啲驢仔係俾我哋出去探險嘅。係啊，我就係特登擺繁殖多啲啊，或者周圍捉啲翻嚟啊咁樣，咁啲 friend 嚟到有玩下啊嘛。因為我呢度其實咧個地理位置咧就比較其他佢哋住嘅地方都係偏遠嘅，所以咧。我特登設計到可以幾個大家嚟都冇問題咁樣，好啦，出翻去先。OK， 跟住其實咧呢度有個側門嘅，呢個城牆嘅側門。呢個基本上其實係個伐木區嚟嘅，好簡單啦，伐木區啦，跟住有一棵嘢專係種嗰啲咩死啦。我唔記得咗呢個咩名 Cocoa Beans 跟住呢度種咗啲唔同嘅樹，同埋種啲專係攞嚟種 Cocoa Beans 咁樣，幾好啊，拍佢咯，包先。好，我哋翻入去，跟住就，使唔使講翻頭先成個 base？我成個 base 咧，其實咧都係喺水底嘅，所以咧。係非常之安全，入口係得呢一個嘅啫，基本上主要入口係得呢一個，跟住就係呢條橋駁入去啦，跟住嗱呢條橋就可以收，咁樣就係一條水底橋啦，隱藏橋啦 ，piston 橋，可以開翻，咁樣落去睇下個 circuit，大約睇下。我想轉一轉 creative mode 先啦。
因為我為咗驚浸死啊！係啊，為咗我驚我拍片嘅時候浸死咧。OK，呢度有個入口嘅，入去啦，跟住跟住啦，係呢度塊玻璃，呢度入去就係。跟住嗱，唔好問我點解，我唔知點解呢度乜都唔裝，佢啲水唔會落入嚟。我都唔好問我點解，我都唔知點解。我唔係啊，你之前我放唔知係咪放草啊？嗱，放草我就係點樣喺水底嗰度整一個空間出嚟咧？我就係以我嘅方法啦就係用一紮石圍一個框先，跟住然之後再用啲樹葉，即係用鉸剪剪啲樹葉出嚟，然之後塞滿晒個空間，然之後再用鉸剪啲嘢咁樣批晒啲樹葉，咁就有空間出嚟。因為有人用沙啦，但係因為我個 base 係斜咁樣啦，同埋我懶得掘沙啦，咁樣剪草快好多啊嘛，剪樹葉，咁樣然之後所以就都係用樹葉嚟整個空間出嚟。跟住基本上呢個就係你個 circuit 啦。係啊，就係喐條橋嘅。咁樣然之後你而家呢度你個掣係呢度落嚟噶嘛？係喺度落，即係一撳咗拍咗個掣，咁就會一路推，因為咁樣就再加啲 delay 落去，咁樣就可以。咁我呢度就會 send 個電流過去。呢度就係個two-way switch 啦，因為我唔可以淨係喺一邊開橋啊嘛，我兩邊都開橋。但係呢個入面就係呢個令到兩邊都可以開到掣嘅 circuit。呢個應該係現存最穩陣同埋最細又唔使用 piston 嘅 two-way switch。因為你見其他其實都好大個，我之前有見過有一個更加細個嘅，就係用兩個 piston 再加兩嚿磚咁樣推嚟推去咁樣就整到個 two-way switch 咯。但係我試過嗰個有 bug 咯，但係呢個用咁耐以嚟都係冇 bug 冇事嘅，所以我都係用呢個。呢個又簡單方便又快捷。OK，咁啊呢度就一直去到橋嘅另一邊。係橋嘅另一邊，就係我個 base 嗰邊，都可以上翻去呢邊。好，呢度上翻去先。咁啊呢度想唔想講解下呢度？呢度可以講解下嘅嗱，就係嗱咁樣個電流就喺呢邊嚟噶嘛，即係喺我企呢個位嚟嘅。咁然之後就只要你一着啦，咁然之後就會power， 即係呢一排我又唔記得咗呢嚿嘢叫乜嘅 repeater 就會power 咗呢嚿 block 啦，即係上面第二層呢個藍色 block 啦。跟住然之後 power 咗，咁樣然之後上面嗰個紅石火把就會熄咗啦。咁熄咗，然之後佢上面嗰個藍色磚再上面係有個紅石火把嘅。咁然之後就咁上面嗰個就着咗啦，即係一個着一個唔着咁樣啦。OK， 大家明啦。咁然之後就嗰啲最上面嘅 piston 就着咗。嗱，如果熄咗嘅話，咁樣就個 case 就調翻轉啦，就係嗰啲波冇 power 到，然之後啲紅石火把就着嘅唔着，唔着嘅着咁樣啦。咁然之後就會啲 piston 就閂咯，就係咁樣，其實好簡單。OK， 好啦，入去啦，好興奮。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左右門神貓喺度守住，跟住仲有兩個高能。不過呢個 skin，你嗰個 skin 真係，唔係我個 skin 咧因為而家呢個仲係測試嘅，呢個人哋嗰個仲係未 fully release 嘅，咁我呢個 Iron Golem 暫時係冇手冇腳。仲未整完嘅呢個機械人，跟住又係有一排雪人喺度啦，我真係好中意雪人，你仲有粒叫南瓜頭先，跟住左右上下咁樣，跟住然之後基本上冇嘢入到嚟噶。好啦，呢個掣就喺度啦，山掣喺邊？呢度咯，係啦，跟住然之後呢個喺下面睇翻落嚟咧就有兩盞燈，如果紅色就代表咗佢閂咗。綠色就代表佢着咗，即係你覺得啦，係咁。即係綠色就係條橋就開啦，紅色就閂。咁樣閂係啦，咁啊佢哋成日開咗條橋。OK， 就咁啦。跟住呢度就係入口嘅馬房啦，頭先嗰度就係擺多餘嘅馬啦，呢度就係馬房啦。咁呢個掣就係咁樣。咁其實點解我淨係 block 咗兩邊咧？因為咧咁樣。因為馬其實係啱啱闊一格少少咯，咁然之後如果一格嘅話就啱啱好過到啦，但係啲馬係過唔到嘅。咁啊，阿 Jeff 呢個馬房嘅設計就同我有少少唔同嘅，我嗰個就比較，跟住嗱啲馬過唔到。我同你嗰個馬房設計，因為我有一集係講，即係之前有一集咧係講我自己個馬房。
咁我哋嗰個就上下一齊落閘。係我嗰個就係上下一齊落嘅。我呢個係簡單少少啦，我懶啊嘛。咁然之後一開閘，基本上你騎馬就騎得出嚟，因為啲欄係冇咁闊㗎嘛。咁然之後就可以方便快捷又簡單。好，呢邊有蛋糕喺度。你個出呢條裝修，我真係好中意你個呢個裝修。我覺得你個 base 真係，如果唔係用你嗰個，你睇下你啲玻璃唔透嘅，我啲玻璃本身透嘅好靚㗎。係喺我哋個 shader pack 就因為呢啲其實係玻璃嚟嘅，不過出面係水。呢啲係有顏色嘅玻璃嚟嘅。咁啊喺我哋個 shader pack 咧就唔係太過透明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用翻因為喺水底，我轉俾佢睇啊。你轉。因為喺水底，所以佢呢個 texture pack 會反光咯。我 pause 一 pause 俾大家睇先，我轉一轉俾大家睇係點樣嘅先。呢個 base，阿 Max 個 base 嗰個其實本身係咁樣嘅。係啦，因為我起嗰時唔係冇 texture pack 嚟起嘅，所以我就係啦。我只不過我哋嗰個 shader 咧就啲水冇乜光嘅時候就綠綠地色，咁啊反晒光咁樣。係啦，咁就靚好多。係啦，呢個亦都係阿 Max 個 base 原本嘅樣貌嚟嘅。唔得，即刻奪晒啦！擰住面。咁啊，唔怕，我哋轉翻呢個 shader 先，因為我其實我好中意用呢個 shader， 我自己本身玩都係用呢個 shader。咁啊，等我轉翻個 shader 先啦。好啦，翻嚟。咁啊，阿 Max 你繼續咯。好啦，跟住咁呢度有兩條路，呢個就係地鐵站啦。地鐵站又係啲雪人公園嚟嘅，特登攞啲冰，唔係冰，黐線，攞啲玻璃咁樣，因為玻璃片咧又係夠薄啦，咁然之後基本上你4塊玻璃片就可以圍住佢，喐都喐，幾靚，係啫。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個車站啦。咁啊車站唔係 Max， 係咪你起嘅呢個？呢個就係阿 John 起，然之後我再修飾佢，基本上。係啦，咁啊呢個 base 都係我哋呢個 server 啲玩家多數都係一齊起一個 project 咁樣嘅，咁啊但係有地鐵站就地鐵呢樣嘢就交俾阿 John。係啦，咁啊因為呢個 server 嘅地鐵站所有規則都交咗俾佢管理啊，因為我哋大家都好忙咧，咁啊阿 John 就比較中意玩。係喎，佢好鬼死中意砌鐵路。係啦，即係佢中意玩鐵路多啲嘅。咁啊，我哋交咗俾佢做。跟住同埋我鐵路其實我自己加咗好多嘢裝飾，咁樣就有機會嗰時就一陣再答俾大家睇啦。好啦，入去睇下咩嚟嘅。跟住呢度就係頭先另一個入口啦，咁我方便起見就喺度起個窿咁穿過去啦。呢度就係大家嘅包廂啦，即係俾我啲 friend 瞓。係啦，好似監倉咧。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平時去阿 Max 即係佢個 base 去探險嘅時候咧。就係瞓呢啲監倉啊！我仲要監倉每個唔同色，你仲想點啊？有得你瞓喎。係啊，好啦，好彩咧，呢度係冇得鎖門嘅啫。跟住同埋就有 ender chest 咁方便大家。係啦，咁啊呢度有個 ender chest 啦。基本上我哋都都係咁多個 friend，所以我整咁少間房，基本上可以整多啲。係啦，咁啊新年出去，因為我呢度喺海底啊，想整幾大。呢個 base 你起咗幾耐啊？我都唔記得喎，我仲要記得嗰時嚇，應該你記唔記得你嗰時我起係咪11月啊？你點解記唔記得我嗰時點解起咁耐啊？唉，唔好提啦，仲唔好睇？哇，真係講起啊把鬼！係各位觀眾，呢個 base 咧曾經係俾我炸爛晒嘅。嗱嗰時，哇呢個真係，不過諗起就想劈多佢兩刀，轉翻把劍。好啦，咁啊跟住我哋好。翻唔到啊！呢個又係有陷阱嘅。陷阱喺邊？行翻入去就知㗎啦，行翻去。入邊有啲味。入面我本身要放熔岩嘅，不過費事氣啦。一陣燒到冇晒嘢，又鬧鬼我。好啦，呢個3個人整。不過呢個唔講啦，呢個 circuit 都係同頭先嗰差唔多嘅啫。係，其實差唔多。咁跟住呢度就基本上係一個連接廳啦，就駁晒佢所有嘢啦。咁嗱呢個就係
呢一間嗱有魚竿呢個，我每一個都標示咗啦。呢個就係我釣魚台。啊，釣魚台，呢個係釣魚台，各位。呢個就係釣魚台，再加我碼頭啦。係啦，到啦，幾靚啊！同埋咧點解我用嗰啲soapstone 嚟圍邊咧？就係因為嗰啲船咧咁樣 So sand 啊，soap sand 啊，so sand 即係喺地獄掘嘅呢啲。地有掘嗰啲泥咧，點解要咁樣圍住咧？就係因為啲船，因為佢係0.9格大啦，定唔知再大，總之細少少咁樣啦。咁咧啲船冚落去咧就冇咁容易爛，最多攝實嘅。係啦，咁啊，大家咧如果喺碼頭咧，呢個係一個幾好嘅建議嚟嘅。咁啊，睇下中意邊隻啦。咁啊，有啲就 prefer 唔要嘅，咁啊有啲就 prefer 要咁樣。咁呢啲係 cushion 嚟㗎啦，呢啲當係 cushion 咁樣咁。係啦，當係 cushion 咁樣。跟住咁呢個箱入面有啲魚乾啊，跟住我釣翻嚟嗰啲魚啊、雞泡魚啊、啲珊瑚魚啊，跟住就咁樣，我哋有時冇嘢做咧，就成班喺度釣魚，然之後鬥釣得多啦。係啊。跟住然之後呢個頂我又特登全部用唔同顏色嘅木咁圍咗一個圈咁。有啲似雲片咁舒舒服服咁樣 OK 啦。我覺得真係好靚呢個。啊，仲有支旗添。啊，支旗。支旗。我過去俾觀眾睇下支旗。你知唔知阿莊支旗抄我㗎？幾靚啊呢支旗。不過呢支旗，阿莊嗰個有燈嘅，你嗰個冇燈嘅。嗰時冇嘢揾你嚟搞，就揾啲咁嘅嘢嚟搞。係啦。就起好晒，起咗咩？起支旗啦。就插咗支旗喺度。同埋其實我個 base 係有一個特別之處，就係你見呢條樓梯其實基本上冇圍到邊，因為係方便我可以隨時跳出水嗰度，咁然之後就可以當係 shortcut 咁樣去其他地方咁樣咯。即係譬如嗱，呢間就係個 enchant room 啦，跟住全玻璃圍住嘅，咁樣就可以你 enchant 下嘅時候望下海景啦，望下啲物。咁都有 party 啲啦。OK。跟住基本上呢個頂，我全部啲頂都係咁上下，就係咧去穿窿嘅，即係用玻璃片咁樣就，因為玻璃片夠薄啦，咁你可以就咁晾住啲水，但係你有人就穿到過去啦。所以基本上，我哋試下咯。我哋試下游上去咯。嗱，出翻嚟先。跟住佢出去啦。非常之咁方便，我真係好死中意。我哋搭船，想搭到去碼頭嘅時候就可以咁跳出嚟，跟住然之後就可以喺個頂度攝落去啦。我哋去邊啊？你喺邊啊？係啦，咁樣啦。跟住呢度就側邊有農場啦，呢個係兩條通道嚟嘅啦。左邊呢個係種嘢嘅，右邊個養嗰啲豬。左邊係種嘢嘅，右邊就係農場。係啦，都有標示喺度，容易揾啦。咁呢條隧道又係可以隨時跳出去游水又得嘅，全部都得嘅其實。我特登。跟住嗱呢一層，即係我分幾層，每層種啲唔同嘢。呢層係種咗西瓜同埋咩？死啦 pumpkin 係啦。南瓜同埋西瓜。南瓜大家係啦。跟住又可以行樓梯上。你係咪唔知樓梯喺邊咧？樓梯喺邊咧？喂，路痴嚟喎！呢度擰轉面啊，睇背脊，我睇你背脊。樓梯就喺呢度。跟住呢度種蘿蔔薯仔啊，咁樣種下點解我種禾稈草？本身係種薯仔嘅，因為我唔夠食咯，佢成日過嚟食鬼晒啲嘢。跟住側邊係種下啲竹咁樣啦。哇，好靚啊！你嘅 texture 睇真係好靚同埋喺水底整呢啲咁樣嘅種植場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基本上係唔使擺水嘅。我擺一滴水喺中間，然之後咧，因為啲水喺四方八面咁湧埋，基本上就擺一滴水喺中間就全部濕晒㗎。因為中間佢湧唔到過嚟啦，咁然之後就啲水又會側邊過嚟啦，咁然之後就好慳位啦，所以就全部位都可以攞嚟種嘢，除咗中間擺滴水之外，樓上有種禾稈草都係咁樣，喺度落去嘅，其實落去上面啊，仲有層㗎。OK， 咁我而家去上一層，再上咯，而家我哋。再上呢度全部種禾稈草嘅。
跟住基本上如果係懶嘅時候咧，咦有冇個 block 咧？係啊，基本上係懶嘅時候，點樣可以即刻攞晒啲嘢去咧？就係剝爆個水。搞掂。呢個就係一個懶啲嘅方法。但係問題就係要攞翻個玻璃補翻嚟。唔怕，我哋用 Silk Touch 就可以攞翻。係啊，算啦，由佢啦，我幫你。我還唔到佢。我有呢個 block。揾自己笨添。喂，唔啱色喎。陣間先補啦。唉，係咪啦？其實基本上可以呢度跳出嚟啦，又喺度跳出嚟。幾好玩咗呢個 base。跟住我哋跳去隔離嗰條通道嗰度，跳嚟呢度啦。落唔到嚟，我唔慣，仲未慣。OK。跟住呢度就係頭先隔離嗰條通道啦，就係養豬牛羊雞嘅，又係咁樣啦。我每層都會養啲人嘅啦。但係唔好放啲嘢喎。咦？我入嚟啊！我入嚟啊！入嚟啊！我入嚟啊！好。呢個冇乜特別啦，基本上係咯，每層就放啲唔同嘅嘢啦。我呢度咁樣咯。呢度有兩棟嘅。兩層嘅呢度有。係兩棟同埋每棟兩層咁樣咯。呢度全部唔同顏色嘅羊啦，已經齊晒啦，跟住可以選擇落翻去啦。呢度就係養雞嘅。係。開門啦！開門啦！又頂住咗我，唔好斷咗。你開啦。跟住嗰個養雞，啲人會整自動雞農場咁，我就懶得整，因為喺水底度整 circuit 咪多死麻煩。咁啊，由佢啦。又有豬喺度，跟住樓上養豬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基本上呢度 base 係乜都有咁滯嘅。我哋有冇啲 cool 啲嘅方法離開呢度？cool 啲？你想要 cool 啲？放心咯。拜拜。好多豬喺度。好啦，我哋翻去。咦？你喺邊啊？我哋而家去邊啊？依家去我間房。翻嚟先嚇。好啦，呢度就係 Max 間房。係嗰個間房啊！頭先你先嚟過呢度，扮晒嘢。呢度就係呢度本身咧就有幅畫嘅，我就唔知點解你個 texture 佢睇唔到幅畫，本身有幅畫遮住嘅，因為呢個方法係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嚟整到隱藏門。你講緊其實咧，我而家呢度前面係有幅畫嘅，不過我呢度睇唔到啫。咁可以趁呢個機會教大家點樣整一幅畫喺前面啊！咁其實就可以喺幅畫就直接穿過幅畫嘅。咁啊，係咪有次序嘅？有冇次序嘅？基本上就係樹嗰啲牌喺度啦，跟住然之後就放幅畫喺度，就係咁嘅啫。係啦，咁即係咧，如果你大家自己玩嘅時候咧，我可能有好多人都知嘅，不過有啲人可能唔知。咁啊，就咁放呢啲牌喺度咧，喺呢度再放幅畫咧，係放到嘅。咁啊，我入去你個 base 度，入去你個間房，so 好多雞聲。Max 有一個特別嘅癖好嘅，佢就好中意喺佢自己間房度咧就放熔岩。我之前喺嗰個咩死啦！喺舊個戇鳩 base 嗰度間房又係有熔岩底。我成日覺得咧，阿 Max 有啲咩唔妥咧，我哋爭佢鑽石嘅時候咧，爭嗰陣時掘礦嘅時候爭佢鑽石。講數。其實就約嚟呢度講數，我講唔掂咧，可能隨時就錯爆個玻璃㗎啦。就係咁用嗰啲。係啦。唔知你唔覺得熔岩採光好靚？真係好靚。熔岩採光真係好靚。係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兩間房。跟住我特登晾高嗰張床嘅，呢邊有張床，因為費事有啲咩事入水咁樣就翻唔到張床，咁特登晾高佢咁樣間數。仲有冇啲特別 feature 你間房？特別。你間房有啲咩特色啊？哎呀，頭先喺門口漏咗介紹咗一個自動着衫系統啦，呢個就自動着衫系統。呢個就係要逐下撳嘅，呢個着衫就係我緊急時候着嘅，就即刻有咩事死咗，即刻要翻轉頭就着衫。嗱，好慢呢個，我本身有一次就着晒4件喺門口，
就係咁咯。簡單版嚟嘅呢個係。呢個係簡化版嚟嘅。咁啊，跟住仲有個可以出翻去睇嘅一間。我哋而家出去睇啊！去睇下阿 Max 嗰個着盔甲嗰部機。之前咧，我哋就睇下，佢喺呢度就喺呢度落嚟嘅。呢個係我間房喺一間房下面嘅。呢個係攞嚟種晒啲 level 嘅。呢啲就係用嚟整藥水嘅。咁呢度呢一間房仔咧就係個緊急時候嘅着衫地方，跟住入面全部都係擺晒啲 iron 嘅。我入去睇下，我入去睇下。你入去睇下個先可以。又係好簡單嘅啫，就咁拋個掣，全部着晒，係咁簡單。咁啊，好簡單啫。咁啊，方便快捷又型。係咯，其實因為呢個好簡，即係如果大家想直接自己起翻個咧，咁啊你而家睇到呢個可以跟住嚟做都得嘅，我覺得。Iron Man 咁樣一着話就。係啊，不過記得咧，整呢啲咧，呢啲記得教呢個係3個 tick 嘅，呢個係4個 tick。其實又唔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唔知點解我發現咗，我近排發現咗個筆，跟住就好奇怪。嗱，我試俾你睇下，除咗個頭盔先，嗱，你而家可以見到。示範一次啦，示範一次入去係點樣？就咁擰轉面，跟住咁樣着。嗱，就係唔知點解，好奇怪。嗱，以前咧就一次過着成套冇問題嘅，但係咧好奇怪，我依家係個頭盔係着咗件衫度，個衫就着咗個條褲度，條褲就着咗喺對腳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攞住咗對鞋啦。我又唔知點解佢個筆，我唔明點解啦。遲啲修正咗再話翻俾大家知啦。我哋不如玩鬥快上去。鬥快上？咪住，停喺度先，停喺度先。搞錯啊！一人一邊啦，一人一邊啊！唔得喎，咁你睇我唔到，唔得，我行嚟，拜拜。鬥快，1、2、3，喂，食塵啦！哇，真係好靚，我都要讚下自己。要讚幾多次啫？好靚呢個 base 真係，我覺得呢個 base 係真係，我覺得喺我心目中呢個 base 應該係成個戇鳩最靚嗰個。你遲下就整個靚啲啦，都唔夠你個 New Capital 靚啦，就係 base。係啦，我哋起啲嘢係搏出位嘅喺度就得。我係得閒喎。得閒，你知英國啲大學生幾得閒？得閒，阿 Max 得閒嘅時候就會起呢啲嘢嘅。好啦，今日集就講到呢度啦。好啦，大家有咩興趣？唔係有興趣，有咩問題想知嘅話，如果我又識嘅話，你想知道佢啲嘢點起嘅話，你可以問下我。咁啊，大家覺得今集拍得點咧？我哋都想知究竟我哋咁樣拍戇鳩 tour，大家其實有幾中意？咁啊，多啲留言啦。咁啊，我全部都會睇晒嘅。始終我都係新手啊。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想睇多啲呢類型嘅嘢就留言啦。好啦，拜拜。拜拜。